哇！啱啱食完個一蟹三尾，喂，盧師傅，諗唔到你年紀輕輕就真係啲手藝幾精湛。你攞到條老虎仔過嚟啦，你諗住點樣演繹佢啊？我哋咧，首先啊，劏好條魚啦，係嘛？然後咧，起佢嗰啲肉出嚟。都係起肉。係。但係骨咧，我哋都唔浪費，我哋用佢哋嘅骨咧嚟熬我哋魚湯，再煮翻佢。咦？呢條魚有咩特殊之處啊？呢條魚咧就最特殊，就係佢個配搭嚇。佢個配搭咧就有啲似水煮魚咁嘅烹飪方式，但係咧佢落嘅料又唔係，佢以清淡為主。睇起身係完全唔似水煮魚喎。係啦，但係呢啲湯啊都好矜貴，全部係用呢個老虎斑嘅啲骨熬出嚟嘅。哇！嚇！佢水煮魚咧，人哋好多油啊嘛，係佢嘅健康與美食嘅結合嚟啦，可以咁講。喺冇咁多油嘅狀態下，佢都係可以咁嫩嘅喎。係啊，其他地方嗰啲一定係話，即係我要用好多油，因為我溫度夠高，我先可以保持到個魚有幾嫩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少數地方整緊咩沸騰魚啊，或者點係攞油去整嘅。呢個完全冇，大家可以見到個湯就係我呢個高湯，我丟出嚟，但係我個魚片仲可以保持到好嫩嘅狀態下咧，你係唔會食到太多漿啊！呢個又係一個好勁嘅事。其實佢咧就係將呢條老虎斑嘅演繹方式，就係用水浸嚇，但係呢啲水咧改成咗魚湯，再配翻金針菇啊、絲瓜啊，係啦咁樣。咁但係呢個係清淡啊，呢個太清淡乜就係咧，咁佢又想吊翻起呢一啲食慾喎，所以佢又俾翻花椒啊，係啦，呢類型嘅嘢落去，咁啊食起上嚟咧，佢又真係冇衝撞喎同個鮮味啊。